喺我哋嘅心目中，我哋愛係乜嘢嘅一回事呢？主要我哋嘅愛就係我哋追求我哋鍾意嘅，我哋喜歡嘅，甚至我哋想擁有嘅，呢個就係我哋嘅愛。而今日喺福音中，耶穌再一次問伯多祿，佢愛唔愛佢？耶穌要問嘅唔係伯多祿願唔願意跟隨佢，願唔願意聽佢所講嘅一切去遵行。耶穌要問嘅就係伯多祿願唔願意將佢整個嘅生命去交付，就好似佢為愛我哋而將自己嘅生命交付。所以為基督徒愛唔係只係狹窄地鍾意唔鍾意，而係我哋要委身於基督。